感謝所有嘅好朋友、好姊妹們嚟小美嚟到小妹嘅第一次嘅生日晚宴，非常感謝感恩，多謝大家，多謝玲玲嘅粉絲團隊，多謝甜甜嘅粉絲團隊，多謝琪琪嘅粉絲團隊同埋瑩瑩嘅粉絲團隊，同埋我所有嘅好朋友們同埋姊妹們，多謝晒大家。招呼唔到啊，咁啊，大家多多包容，係啦。好啦，咁我想講下我啲贊助先。你睇下，哇，今日小妹真係大豐收啊，好開心啊！嗱，呢個好朋友贊助嘅5200嘅銀紙黃碟雙雙輝係啦，呢個都係好朋友贊助嘅，係啦，神秘好朋友。哦，無名氏神秘人物。係呢個咧就係阿桃哥贊助嘅。多謝晒大家。呢個生日蛋糕咧係明哥贊助嘅，多謝明哥。多謝明哥。呢個生日蛋糕咧係King 哥贊助嘅。King 哥。係 King 哥。多謝 King 哥。今日有紅酒咧，就係大雄哥哥贊助嘅。啤啤熊，多謝我哋白馬王子啤啤熊。白冷底咧係明哥，又係明哥贊助嘅。哇！明哥又出錢又出力。係啊，啤酒都係明哥贊助嘅。多謝明哥。多謝明哥。今日呢兩支有氣嘅香檳靚酒咧係濕水哥哥贊助嘅。濕水哥哥。多謝濕水哥哥。同埋嗰束好靚嘅花咧都係明哥贊助嘅。多謝明哥。唔話得又出錢又出力。係啊，同埋後邊就有好多禮物咧，就係阿珍珍姊妹送嘅，同埋阿玲玲靚女送嘅，多謝大家。多謝玲玲，多謝珍珍啊！好啦，咁就我就點蠟燭啦喎。